今日咧見到市況咧就真係麻麻地啦，恒指低開123點之後咧，見到跌勢加劇嘅，最新跌緊387點啊嚇，失守25,600水平㗎啦嚇，最新而家係25,573點啊嚇，喺 day low 嘅水平啊。咁見到就上個星期即係因為見到美股啦都殺咗落嚟啦，冇錯，尤其是啲科技股重災區啊，啲芯片咯，全部都冧咯。咁啊，始終而家你個時間嚟講，大家最驚咧就唔再係好似之前咁樣就話伊朗嗰度咁簡單嘅啦。而家嚟講係個油價令到個通脹上升之外咧，咁啊新嘅聯儲局主席就任啦，咁令到大家嚟講，即係都原本期盼住有減息機會，而家都係冇，再有機會加翻轉頭，喂，好大劑嘅喎！對於大家嚟講咧，原本嗰個諗住話，哎呀，我都希望佢可以嚟嗰陣時，就帶嚟一啲利好消息啦。咁啊，Trump 就成日都講話，哎呀，嚟緊嗰陣時啊，我點都好啊，即係佢應該要減息嘅咁樣。而家嚟講就未必咁快可以做到呢樣嘢。真係嗱，你啱啱新官上任，你唔知佢會唔會真係聽阿特朗普之笛嘅喎？而家好難嘅一件事嚟，就係真係你而家啲以數據睇咧，佢哋真係好難做嘅。佢想改嗰個計算方法啊嘛，即係用嗰個新嘅計算方法，將一部分嘅即係 factors 啦，就係篩走佢，咁令到咧個整體嘅通脹咧係有機會咧，就係如果計翻咧就係大概2.4度嘅核心通脹嗰個都係2.4，咁用咁嘅方法嚟去即係令到逐步貼近所謂聯儲局定出嚟嗰個長期嘅通脹目標。咁如果你到呢位嘅話，咪有個減息機會咯。呢個有少少嘅梗嚟嘅咁又。所以即係我哋有待再去觀察啦，睇下究竟佢事態發展會點咧？會唔會真係改，或者定係點咧？咁啊見到亞太區股市表現都比較麻麻㗎啦，係上證同深證都暫時嚟講微升啦嚇。咁港股方面啊，見到就其實如果睇圖嚟講咧，真係唔係咁理想嘅。三隻烏鴉。係啊，好大隻添。好大隻咁樣殺咗落嚟啊！咁啊，啱啱叫250天線，啱啱呢啲水平就兜住咧，但係兜唔兜得到咧？定係要再向下殺多啲咧？其實嗱，我嘅睇法就今日個目標位到咗嘅。咁之後會點行咧？咁啊都仲係要睇多幾個因素啦，油價啦。我哋上個禮拜講緊嘅 VIX 啦，咁呢啲嚟講全部都會影響到，即係成個市場嘅睇法嚟嘅。咁而家嚟講咧，即係星期五嘅 VIX 咧就去到大概係18點幾啦。咁但係個期貨嚟講已經係去到21嘅。咁其實呢啲位嚟講咧，絕對會令到個市係更加挫嘅。咁所以我諗咧，如果你譬如今個禮拜做嘅嘢咧，保守啲去睇咯，即係我都會有睇好同睇淡嘅一啲嘅部署嘅。咁但係嗰個嘅部署嚟講咧，最主要都係基於咧就多個因素啦嚇。咁呢個多個因素嚟講咧，就係我哋每一個嘅因素，佢哋都要係即係繼續符合翻我哋嘅預期先嘅。嗱，咁喺嗰個嘅資金流嚟講咧，我哋見到咧指數咧喺過去嗰大概20日度啦，咁成個嘅走勢咧好明顯咧係講緊向上行嘅嗰個指數。但係嗰個嘅向上行嗰個嘅動力嚟講咧，明顯咧係弱咗好多。咁雖然你話個喺開市嘅資金流咧，咁即係過去一個星期都係有增加，咁大家都係炒嗰個叫做短線嘅啫。咁但係今日嚟講咧，個走勢就轉翻弱，咁要留意翻啦。咁收市嘅資金流亦都係繼續喺度嘅。咁整個嘅走勢能唔能夠係恢復翻咧？係一個即係向上咧。咁我哋睇翻呢幾日嗰個嘅開市資金流咧，有冇機會係轉翻向上啦？嗱，今日嚟講係轉咗向下嘅。咁如果睇翻咧，就個別嘅一啲嘅走勢啦。咁我哋以個恆指嘅小視圖去睇咧，其實跌翻穿條 MA50嘅啦，上個禮拜。咁一般嚟講 MA50 都緊要嘅，因為咧整體個 MA50就係話俾我哋聽，究竟成個走勢係唔係一個叫做向上行啦、橫行，抑或係即係調翻轉係向下咧？咁而家嚟講咧，跌穿咗 MA50之後，如果你喺嚟緊嘅時間
一路都冇辦法上翻去嘅話咧，我會相信佢會係拉翻嗰個 MA50係由一個上升變成橫行，甚至係下跌嘅。咁如果以嗰個嘅15分鐘圖，更加已經係 MA50係轉翻向下啦。所以咧，而家嚟講咧，就個整體走勢咧，今日再跌多成300幾點咧，咁絕對會令到小時圖同埋15分鐘嗰個嘅 MA50咧，都係繼續向下㗎啦，咁變相咧就係拖累成個市跌落嚟。咁要跌幾多咧？如果以個走勢去睇咧，我哋用嗰個嘅即係成個嘅反彈走勢啦嚇。咁我哋原本就去到咧係61.8%，咁呢個大概係26,500度嘅阻力位置嘅。咁當日嚟講係升咗上去啦嚇，26844嘅應該嚇，呢個唔係26297嚇。呢個26297喺呢度嘅26844，咁26844嘅話跌翻轉頭啦，咁呢一站嚟講咧，如果係回調嘅話，38.2% 咧就係25,630，咁今日而家嚟講咧都叫做啱啱好喺個邊皮位啦。咁會唔會再進一步下跌咧？咁我哋又再睇咧一啲即係叫更加即係叫做深入嗰個嘅分析，睇翻嗰個期指啊，1小時圖，我哋見到咧即係由高位跌翻轉頭嗰陣時咧，而家啱啱好跌到去咧支持區域。咁呢個支持區域嚟講咧，一就係嗰個成交密集區啦喺度，咁同埋咧亦都見到咧係好幾次係落到去26,200呢啲位咧都係企住。咁所以如果今日嚟講咧，喺成個市低開繼續下跌25,600呢個位守唔到嘅話，即係跌嚟呢一個嘅即係區域咧，我就相信要進一步睇淡。咁亦都睇埋嗰個嘅即係期權啦。其實期權嗰邊嚟講咧，亦都話到俾我聽啦。我哋上個星期咧，星期五嗰日亦都見到咧 call 同 put 嗰個 GS 嘅比率咧已經轉差咗嘅。而家嚟講咧 ，put 咧係1.3，call 就係1嘅啫。咁即係而家嚟講係睇淡嘅人多咗一部分嘅。咁之前嚟講咧，我哋都係一路睇翻咧，就係睇好嘅投資者係比較多。咁而家嚟講咧，冇咗呢一個嘅即係叫做優勢喺度啦。咁甚至你話喺呢個分析裏邊咧，指數喺星期五已經係非常貼近嗰個分水嶺。咁我哋如果喺個分水嶺嘅上邊嘅話咧，個市係仲有得繼續睇好。但係佢啱啱跌翻入嚟咧，亦都係即係失守咗我哋嗰個支持位咧，就係25,800呢一個嘅水平咧。咁你繼續向下行嗰個嘅情況咧，就似乎係會延續到嘅。咁下個月雖然咧就冇乜嘢變化，但係見到咧27,600呢個嘅即係 GS 咧就大幅減少咗。即係而家嚟講咧，好主動啲人睇下個月咧就唔睇得咁樂觀。所以如果你睇翻咧，就係話即月咧，我哋見到咧嗰個嘅即係走勢已經轉翻有一個睇淡嘅邊緣啦。咁另外咧，亦都見到咧下個月睇好嘅人咧係亦都即係減咗倉啦。咁所以後市嚟講咧，我哋都相信咧係會比較弱嘅。嗱，而家嚟講咧就係25,600咧，基本上咧係一個我哋講緊嚇必須要企穩嘅位置必須企穩啊係嚇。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成個走勢係會轉翻差。而家嚟講咧，就係整個嘅支持咧，就係25,600呢個位置咧。如果你跌穿嘅話咧，會進一步去下試低位。咁因此咧，我哋咧做嘅部署咧，都係需要即係根據翻咧，即係成個嘅市況同埋啲叫做之前交易嗰啲嘅資訊咧，去做一個評估啦。咁以而家去睇翻，啱啱挨住26,600呢個位。嗱咁啊，雖然你話呢個位嚟講，你都話跌穿嘅話就好大鑊嘅喎嚇，會即係進一步下試。咁而家嚟講係出咗咧係3隻嘅烏鴉，咁但係咧係短線搏一個短期反彈咧，由25,600嘅位啊嚇，呢個一個25,600啊，就彈翻上去25,800呢個位置，咁去搏一隻嘅65582嚇呢隻牛證，咁佢嗰個收回價嚟講咧25,478點，咁啊48倍槓桿啦，上個禮拜，咁啊今日嚟講更加高嘅槓桿，咁我哋就睇啦，即係佢唔好跌到落去25,500呢個位置，如果穿25,500就走嘅咧，一定要嚇，即係剩翻一個先都要走。咁而家嚟講，可能就純係搏一個嘅即係反彈啦。咁另外咧，就亦都睇翻啦。如果你話喂個市嚟講彈翻上嚟，係去到26,200樓上嘅話咧，咁我哋都會相信係會有回調嘅。咁睇翻隻57746，咁佢嗰個收回價係26,500。咁但係如果而家個時間嚟講咧，調翻轉啦，佢喺而家啲水平
跌落去係25,600樓下嘅話咧，咁我反而我就會覺得，咦，其實都可以係繼續用呢一隻嘅熊證咧，你去睇繼續下跌嗰個嘅帶嚟嘅機會嘅。咁上個禮拜嗰個槓桿咧37倍啦，咁而家嚟講咧就會因為個市跌咗咧，佢嗰個槓桿會係縮咗啲添嘅再。咁我哋下一陣咧再揾一隻即係叫做put 俾大家啦。咁我先睇翻咧，而家嚟講咧，我哋用翻呢兩隻嘅嘢嚟去做部署先嘅。嗱，咁睇翻啦，咁第一隻咧，我哋會係睇嘅就係隻牛先嘅，咁就係隻65582。咁啊，搏佢喺個26,600呢個位彈翻上去25,600呢個位置嚇，sorry， 25,600彈翻上去25,800呢個嘅水平，咁做嘅一個部署嚟嘅。嗱，咁以下資訊咧，即係適用於合資格香港投資者，咁大家用嗰陣時就留意翻啦。咁65582咧，咁就由瑞銀發行嘅恒生指數牛證嚟嘅。咁今朝早嚟講咧，股價咧就跌咗比較多，咁跌咗係68%，咁而家做緊咧係1,700啦。咁睇翻咧呢一隻嘅牛證，佢個收回價嚟講咧就係25,478點。咁仲有0.54%咧就有個收回風險㗎啦。咁計翻佢個到期日嚟講咧，就會係大概955日啦。咁槓桿嚟講有134.8倍，咁絕對係一個高槓桿嘅產品嚟。咁所以留意翻嗱，如果咧個走勢咧係喺而家呢個水平你買咗嘅話咧，一旦佢翻轉頭而跌落去25,000點、25,500點嘅話咧，咁一定要走嘅。咁我哋搏佢係升翻上去25,800點嘅水平嘅啫。咁如果你去到25,800嘅話咧，咁呢一隻牛證嚟講嗰個嘅即係反彈目標咧，就係3,600。咁就如果計翻嘅話咧，向上望咧都係有1倍嘅升幅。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啦嚇，即係用翻係65582去作為一個部署向上。由呢個25,600升翻上去25,800啦嗰個嘅部署由呢個水平彈翻上去嘅部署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呢一個嘅選擇嘅。嗱，咁另外頭先亦都講咗隻熊證啦，咁係睇翻佢如果喺個短期裏邊咧係即係跌落去呢個25,500嘅水平，咁我哋可以係一樣照用翻一隻嘅熊證呢度呢隻熊喺呢邊，喺右邊，係。好，咁就用翻一隻嘅熊證嚟去做嗰個部署，咁係當個指數嚟講咧，係穿25,500嘅水平，咁用翻隻57746嘅，咁留意翻啦，咁以下資訊只適用於合資格香港投資者，咁用嗰陣時要留意翻啦，咁57746咁就上緊發行嘅恒生指數熊證嚟嘅，咁睇翻佢而家個價咧係5個仙啦，咁升咗42.8%嘅。咁佢個即係收回價嚟講係26,500啦，咁仲有3.5% 嘅水平先至會有個叫做收回嘅風險嘅。嗱，咁如果咧我哋用翻咧係佢嗰個現時嘅價格去計嘅話咧，佢個實質槓桿咧係有24.6倍，咁唔算高嘅槓桿，咁因為都係佢哋嗰個嘅收回價比較遠啦。但係咧我哋咧就係搏咩咧？就由而家呢個水平嚟講咧係跌穿25,500嘅話咧，咁我哋向下睇咧就係去到25,200嘅水平。咁如果以25,500去睇翻嘅話咧，呢一隻嘅熊證咧，佢個價咧即係個合理價咧應該係5,700嘅。咁假設由5,700呢個水平咧，當跌到落去25,200呢個水平咧，咁佢就會係由5,700變成咧係7,200。咁如果你計嗰個嘅升幅嚟講咧，係會超過咧係38%。咁所以咧，我都即係建議翻大家嚟講咧，如果係當個指數真係唔好彩啦嚇，跌穿25,500嗰陣時咧，頭先嗰隻牛咧就要平咗佢，然後做翻呢一隻嘅熊證嘅，咁向下睇25,200。咁我哋亦都咧就係話揾一隻係 put 俾大家咧，咁個風險係冇咁高先啦，因為去到而家呢個水平嚟講咧，好可能大家都係揸咗唔少嘅貨，但係未沽得切。咁如果喺咁嘅情況嘅話咧，係有需要係做翻一啲我哋講緊係對沖嘅活動啦。咁我哋係用翻恆指嘅認沽證去做一個嘅即係選擇嘅。咁睇翻啦，嗱咁而家嚟講咧，就個市係25,600呢啲位置啦。
等我嚟呢度啊，咁我咧睇翻究竟咧用啲乜嘢嘅行使價會係好啲啦。咁先考慮咧就話唔好太過貼近到期日㗎啦。咁如果你話貼近去到即係講緊係得個零月啊，或者少過一個月嘅話，我就一定唔揀佢哋㗎啦。咁如果以嗰個嘅認沽證喺而家呢個時間嚟講咧，去揾翻嗰個價外情況咧，咁如果以2% 價外7月30號25,000幾，咁呢個都 OK 嘅嗱，因為咧我哋要睇咧就話先去考慮咧就話我哋頭先都話目標價25,200啦，咁我哋未必會升即係跌穿咧嗰個行使價。咁變相咧，你嗰個嘅槓桿會係仲係 OK 幾大嘅，咁我哋可以用翻隻25463作為一個嘅部署嘅。嗱咁以下資訊咧，只係適用於合資格嘅香港投資者啦。咁大家用嘅時候留意翻啦。咁25463咧就由上緊發行嘅恒生指數 put 嚟嘅呢隻，咁現價咧係做緊咧係1毫1仙1，咁今朝早就升咗15.6% 嘅啦。咁佢嗰個行使價咧係25,074點，同我哋頭先咧個目標價25,200咧都係比較貼近嘅。咁2% 價外，咁應該都有機會係即係做到係變成在價啦。咁引伸波幅23.7%，比起咧10日嘅歷史波幅同埋30日嘅歷史波幅咧，都係要高嘅。咁而家嚟講，佢係擴大咗嗰個波幅嘅。咁好正常，因為而家嚟講個市咧個短期波幅係真係會有進一步去擴大嘅機會嘅。咁到期日有73日，咁千祈揸啲嘅即係叫做咧係認股證啦嚇，無論 call 又好 put 都好啦，係唔好低過45日嘅啊。呢個我自己嗰個界定嚟嘅。咁佢個槓桿有12.4倍嘅，咁如果以咧，我哋講緊咧，整個市況若果去到25,200點嘅水平啦，咁而咧我哋當揸到最盡啦嚇，係講緊只係得返即係40零日啦，咁我當去到6月初啊，大概6月10號到啦。咁我哋睇翻咧，如果以個即係25,200嗰個波幅嚟講咧，就留翻喺而家呢個水平咧23% 度啦。咁佢個合理價咧應該都可以係大概去到接近1毫2左右嘅。咁即係如果你計翻嗰向上網咧，就大概計到應該都會接近10% 到嘅上網空間，但係有一樣嘢咧，就係個波幅可能喺嚟緊嘅時間會有機會擴大嘅，咁所以咧都可以係留意翻，有機會佢嗰個嘅上升幅度嚟講會多翻少少。咁點解要用呢一隻咧？主要就係我哋希望咧就係利用翻一啲叫做冇咁大波幅嘅產品咧，去幫大家咧係去抵消翻咧係個別你可能譬如揸咗啲正股嗰陣時咧，而下跌帶嚟嗰個嘅即係下跌風險，呢度咧我相信都係一個考慮之一嚟嘅。咁因為佢都係短期啦，咁所以大家用嗰陣時要比較小心，即係唔好揸得太耐，最盡45日到期之前就要係沽咗佢㗎啦。好啊，咁大家要留意翻啦，指數方面啦，咁喺唔同水平，大家因應住個策略嘅變化嚇，大家要記得。跟住我哋睇睇個股先啦。頭先咧節目開頭都講到啦嚇，就係啲油價啦嚇急升咗上嚟啦。咁見到而家最新103鎖緊一桶嘅水平㗎啦，已經升到上嚟100樓上，其實都真係頗高下嘅。因為點解會咁樣爆升上去呢啲油價？咁最主要就係因為隔晚啦，見到伊朗用無人機咧去襲擊阿聯酋有一啲嘅核電設施嘅，咁見到就核電嘅嗰啲發電機就有起火嘅情況出現嘅，咁油價進一步飆高啦。咁對即係如果我哋港股嚟講，即係油價敏感度高啲嘅個股一定係要睇隻883係啊，冇錯嘅。今日逆市向上有2% 以上嘅升幅嘅。係咪即係因應住油價向上飆，即係中海油短炒都可以有啲策略俾大家咧？係啊，咁中海油嚟講咧，如果睇翻咧，就對於個油價嘅敏感度咧係最高嘅一隻股份嚟嘅。咁所以油價升嗰陣時咧，一定係關佢事。咁油價可以升到幾多咧？咁我哋之前都係講120呢啲位。咁如果你話喺一個短期裏邊咧，由103去到120嚟講咧，咁都係有10% 以上嗰個嘅升幅嘅。咁我就係睇呢一個嘅即係短期升幅啦，可以係帶嚟一
個機會啦。咁當然，如果你睇翻即係中海油咧近排嗰個嘅整體走勢咧，883。咁佢嗰個嘅整體形態咧，都係回落咗之後咧，就進行一個橫行。咁我相信如果喺短期嚟講咧，由大概係27蚊呢個位置咧，一下子咁樣抽上嚟嘅話，亦都會睇住大概30蚊呢個水平做個頂部。咁形成翻呢一個咧係叫做橫行嘅走勢。咁30蚊呢個位嚟講就會係 cap 住。咁所以用翻一個短期睇30蚊嘅部署嘅話咧，咁我哋亦都可以係用翻一啲嘅中海油嘅牛證先啦嚇。咁睇翻而家嚟講咧，27蚊嗰個嘅正股價啦。咁我哋睇個收回價咧，最高嘅25蚊嘅。咁睇翻佢到期日都仲係比較遠啦，又去到2028年嘅10月份啦。咁個槓桿嚟講有15.9倍，咁都算係唔差嘅。咁我哋可以用翻即係69155作為一個嘅部署嘅工具先啦。咁睇翻69155咧，咁就由瑞銀發行嘅中海油嘅牛證嚟嘅。咁以資訊咧，即係適用於合資格香港投資者啦。咁大家用嗰陣時咧，就要留意翻嘅。咁69155現價咧係做緊咧係1仙7，咁升咗咧係0.4仙，咁30.7% 嘅升幅嘅。咁佢嗰個收回價咧係25蚊啦。咁仲有7.3% 嘅距離先至收回，到期有876日，咁槓桿有15.9倍嘅。咁我哋頭先講咧個目標價咧係去翻大概30蚊嘅水平。若果真係以30蚊做個目標價嘅話咧，咁呢一隻嘅牛證咧係可以係睇到咧係4仙6。咁如果計翻個升幅嚟講咧係接近1.8倍嘅。咁當然即係你話係咪去到30蚊嗰個位先至肯食糊咧？咁我覺得有時嚟講就可以係flexible 啲嘅。咁你如果你譬如話喺嗰個叫做嚟緊，一旦咧就呢個美國同埋伊朗嗰邊嚟講有任何一啲新嘅即係協議或者新嘅談判機會嘅話咧，可能個油價咧未必會升咁急咧。有機會可能譬如話升到28嗰附近咧，即係中海油升到28蚊嗰附近咧，咁你亦都可以考慮到時嚟講會食咗糊先嘅。最緊要即係跟翻個市場嘅變化，我哋去做翻合適嘅嘢嘅。係。咁除咗呢隻之外，我哋亦都有揾一啲冇咁大風險嘅工具啊，就可以用翻隻 call 嘅。咁call 輪你要睇翻嚟講咧，我哋望翻嗰個嘅行使價。咁如果以而家去睇翻咧，我哋頭先都話30蚊係我哋嗰個意向價嚇。咁我哋可以用翻一啲即係貼近30蚊嘅行使價作為一個部署，因為而家嚟講咧，由價外變成在價咧，呢段時間嗰個嘅即係時間值或者係引伸波幅嘅升幅嚟講係應該最大嘅。咁我哋可以用翻呢一隻29個8毫8啦嘅認購嘅call 嚟嘅。咁26708嗱，咁以下資訊咧只係適用於合資格嘅香港投資者，咁大家用嗰陣時就留意翻啦。26708咧，咁就係由呢個嘅瑞銀咧係發行嘅中海油嘅 call 嚟嘅。好，咦，等陣先，我撳唔到嘅，等下26708。咁睇翻咧，而家嚟講咧，26708做緊咧係1毫2仙7啦，咁升咗17.5% 嘅。咁留意翻咧，佢而家嚟講咧就個價仲有10.5% 價外，咁佢嗰個嘅即係叫做行使價咧係29個8毫8咧。咁留意翻今日嚟講咧，嗰個嘅引伸波幅係高啲嘅，42.9%。咁10日嘅同埋30日嗰個嘅歷史波幅咧，係32% 度嘅。咁引伸波幅高過佢咧，咁代表咧就係話而家嚟講嘅抗波幅啦。咁所以咧個價嚟講咧，今日係會高翻少少。咁留意佢個到期係133日啦。咁同埋咧嗰個實質槓桿嚟講有7.1倍。咁我哋用翻頭先嘅即係目標水平啦。咁先睇翻咧就係話最好佢去翻30蚊呢啲水平。咁以30蚊作為一個嘅目標水位嘅話咧，假設嗰個波幅係不變嘅話，咁嗰個時間嚟講咧，可能講緊係即係去到月底啦5月28號啦作為一個嘅即係參考咧。咁我哋睇翻咧呢一隻嘅26708咧，佢嗰個嘅
合理價咧就應該係做到2毫5仙9，咁計翻咧就差唔多1.1倍嘅上升空間。咁大家可以係用翻就係26708咧，係作為部署翻咧中海油喺短期裏邊咧係上試30蚊呢一個嘅目標水平嘅一個工具嘅，咁大家留意啦。好，明白晒啊！咁啊，大家留意住啊！咁啊，我哋彭所長做咗好多嘅策略功課俾大家啦，記住要多謝彭所長啦。先同彭所長做利益申報啦。係咁啊，頭先講過嘅正股啦，同埋衍生工具我都冇持有嘅。好，多謝彭所長嘅付出嚇。多謝大家收睇啊！大家記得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仲有記得要訂閱我哋菠蘿包工作室喎。訂閱咗之後，記得將個通知轉埋全部，咁樣先至會收到我哋最新嘅影片通知㗎。